嗱，頭先嗰幾塊板咧，其實我全部拆晒出嚟，都試過諗住換俾你就去用嘅。咁而家部機我哋幫你開着咗。咁而家睇翻嗱，啲銅管上面已經開始有水珠啦，見到未？銅管上面已經有水珠啦。係啦，嗱，而家佢進入咗抽濕狀態，見到啲銅管未？啲水珠。咁風扇係轉嘅，係見到未？係啦，咁我哋亦都唔係話想去幫你直頭上套板換俾你，而係問題你呢套板咧同我哋嗰啲嘅話咧唔一樣啊，係顯示亦都唔同啊。你個顯示方面嘅話亦都唔一樣。嗱，頭先我將你塊板幫你清晒嗰啲曱甴屎出嚟，見到未？好多曱甴屎，直頭多到不得了。嗱，你見到上面我哋已經幫你用酒精洗咗一次㗎啦，但係都係洗唔乾淨，見到未？呢邊比較好少少，呢邊就多啦。頭先呢邊直頭全部都係我用酒精幫你擦洗晒。嗱，你見到啲腳咧全部霉晒啦，見到未？嗰啲腳全部都霉晒啦。如果你話一隻腳兩隻腳嘅話咧，我哋幫你點翻都冇問題。但係問題你基本上70%嗰啲腳都出晒問題，所以你點都點唔到我氣啊！係睇呢啲最嚴重嘅，嗰啲腳就基本上甩晒㗎啦。所以嚟講嘅話，唔係唔想去講啊，直接抽濕，咁你就攞翻去用翻幾年就 OK 㗎啦。用得幾年之後咧，最壞咧，直頭如果有一日你抽唔到濕嘅話咧，直頭上部機劈咗就算啦，就唔好再整啦。係啦。